得上 chemistry 今次想同大家做個 sharing 咧，係關於 organic reaction 嘅。咁我相信咧，總有少部分嘅日校老師咧係會要求學生以全背誦嘅形式咧嚟去處理 organic reaction 嘅啦。咁其實都幾 predictable 嘅，因為喺阿 Sean 讀大學嘅時候咧，都有兩位同學仔咧係以多背誦少理解嘅方式咧嚟去處理 organic reaction 呢個部分，而佢哋仲要考得唔錯添嘅噃。點解呢？因為佢哋係有影像記憶㗎。咩叫影像記憶啊？就係當佢哋望住嗰張 notes，可能就係一段短嘅時間啦，絕對唔需要長時間嘅嚇，佢就可以將嗰頁 notes 咧完全記咗入腦裏邊。而當考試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撈翻呢張圖片出嚟，抄翻啲答案落去份卷上面。嗱，呢個咧唔係我講㗎，係 mark 卷嘅 professor 同我講翻，佢哋係完全見到咁嘅情況嘅。咁啊，當然啦，有呢種能力嘅人咧係好少，當然亦都有少部分嘅人咧係唔需要影像記憶，佢哋嘅記性咧都係強嘅。不過你要記住，呢一啲人咧，強大記憶力嘅人咧，從來都係佔少數。而當呢啲人成為咗老師之後，佢哋當然就會用自己覺得成功嘅方法嚟去教翻學生啦。問題係頭先講過啦，記憶力強嘅人咧，從來都係佔少數。咁剩翻得啲學生點樣處理呢一方面嘅難題啊？當然有啲係技巧啦。而最重要嘅就係 organic reaction 係咪淨係記咗個 functional group 嘅轉變同埋 reaction condition 就 OK 呢？當然就唔係啦。今次我要講嘅例子咧就係 dehydration of alcohol 啦。好啦，我哋首先睇一睇咧呢一個嘅 reaction alcohol 變 alkene 咧係點樣記個 reaction condition 先。咁我成日都教啲學生嘅，當我哋去記一個 reaction condition 嘅時候咧，就要先留意下個 reactant 同埋個 product 個 functional group 上面嘅一啲變化。咁好多同學仔喺睇呢個 reaction 嘅時候咧，第一時間就會話：阿 Sean 我知道有個 double bond 喺度，冇錯有個 double bond 喺度。但係個 double bond 係點樣形成㗎？係嗰兩個 carbon atom 分別都要去捨棄一啲嘢，先至可以喺呢兩個 carbon atom 上面 form 到 double bond 㗎嘛。咁同學仔咧就會 draw 嘅 attention 喺 alcohol 上面個 hydroxyl group 嗰度 OH group 嗰度，係冇錯，個 OH group 要移除嘅，但係唔好淨係放嘅 attention 放喺 OH 嗰度，因為咁樣只係處理咗一個 carbon 嘅事情。頭先講過啦 ，CC double bond 係由兩個 carbon 所組成嘅，一個 carbon 去捨棄 OH，另一個咧就要捨棄個 H， 咁樣佢哋就可以以水嘅形式離開。咁當你知道 alcohol 係要脫水先至可以 form 到 alkene 嘅時候，你要去記個 reaction condition 咧就簡單好多啦。你咪就係記用一個 dehydrating agent 再加熱嚟去做到呢個 reaction 咯。咁我相信咧大部分同學仔都知道㗎啦 ，concentrated 嘅 sulfuric acid 或者 phosphoric acid 咧都係 common 嘅 dehydrating agent 嚟嘅。aluminum oxide 咧都可以做到，不過我相信咧頭兩個就易記啲嘅。好啦，處理咗 reaction condition 之後啦，仲有啲乜嘢係呢個 reaction 有機會會考嘅呢？咁啊，其實咧你要明白到，唔係所有嘅 alcohol 都做到 dehydration 出 alkene 嘅，佢哋個結構上面係有啲要求喺度噶。望望下邊兩個例子啦，先睇左手邊嗰個 2,2-dimethyl-propane-1-0 啊，留意下有 hydroxyl group 嘅呢個 carbon atom， 佢側邊嘅 carbon atom 即係紅色筆嗰個嚇，係冇任何嘅 hydrogen atom directly bonded to 呢個嘅 carbon atom 嘅。頭先講過啦，我哋要個 alcohol 脫水變成 alkene 嘅時候，一個 carbon 要 contribute 個 OH， 而呢個 hydroxyl group 上面嘅 carbon atom 側邊嘅 carbon atom 度咧係要 contribute 個 hydrogen 嘅喎，亦即係話咧 2,2-dimethyl-propane-1-0 上面紅色呢個 carbon 係做唔到呢件事情，所以佢係做唔到 dehydration 嘅。咁至於右手邊嘅例子咧，嗱雖則佢只係少咗個 methyl group 啫 2-methyl-propane-1-0， 但係大家都見到㗎啦，而家紅色筆呢個 carbon atom 咧上面係有 hydrogen 可以配合咗側邊嘅 carbon atom 上面嘅 hydroxyl group 一齊係以水嘅形式離開，咁呢兩個 carbon 之間咧喺你加咗 concentrated sulfuric acid or phosphoric acid 再加熱之後咧就可以 form 到 CC double bond 啦。咁當我哋知道咗結構上面有一個要求之後，係咪就已經搞掂晒呢個 reaction 所有嘅嘢啦？其實呢個 reaction 咧仲有更加多嘅嘢係可以考大家㗎。望望後邊嘅例子啦，我哋先睇下第一個例子 butane 2O 啊。嗱，睇翻個結構，呢個嘅 alcohol 咧唔對稱嘅噃，喺個 hydroxyl group 上面嘅 carbon atom 側邊嗰兩個 carbon atom 上面分別係有呢個啦，另外仲有就係呢個嘅 hydrogen， 佢可以揀嘅。如果個 hydroxyl group 揀咗左手邊藍色筆嗰個 hydrogen 嚟去以水嘅方式離開嘅話，出到嚟嘅 product 咧就會係 Build one in。
咁而如果係揀咗右手邊紅色筆個 hydrogen 嚟去掹走個水嘅話呢，就會出咗 build to in，而 build to in 呢就有更加多嘢可以考啦。因為喺 build to in 上面個 CC double bond 上面嗰兩個嘅 carbon atom，佢哋都係幫住咗唔一樣嘅嘢，即係話佢哋係能夠做到 cis trans 或者 EZ 嘅 isomer 嘅，即係話 for 個 dehydration of butane-2 咧加埋呢一個嘅 isomeric product 嘅話，總共係有3個 possible product 嘅。咁係咪每次都係咁出啊？最大問題就係當然唔係每次都咁出啦。有時候咧會係一啲比較簡單嘅情況嘅，好似下邊呢個 case 咁啦。Propane-2O， 你會見到佢係一個對稱嘅 alcohol 啦。左手邊呢個藍色筆嘅 H 同埋右手邊呢個紅色筆嘅 H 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即係話，無論係掹咗左手邊藍色嘅 H 定還是右手邊紅色嘅 H 都好啦，出到嚟嘅 alkene 咧都係 propene。咁而有啲時候咧，佢會出咗啲嘅結構，睇落去咧好似係唔對稱咁，但實際上咧係對稱嘅 alcohol 嚟嘅。亦都有啲時候咧，佢會出一啲比較 confusing 嘅結構嘅，好似下邊呢個 example 2methyl propane-2O 咁啦。喺呢個 hydroxyl group 上面嘅 carbon atom 側邊個3個 carbon atom 上面分別有呢個。同埋仲有呢個嘅 H， 無論係綠色、藍色定還是紅色嘅 hydrogen， 其實都係相同嘅，即係話無論掹走邊一粒 H with 個 hydroxyl group 都好，出到嚟嘅 alkene 咧都係 2methyl propene。好啦，理解咗個大概概念之後咧，睇下題目會點樣考咯噃。望望後邊呢條題目啦，佢就話以下落嚟嘅 alcohol 咧，就將佢同埋 consulfuric acid 加埋一齊嚟去加熱，咁然之後就叫佢去畫翻晒入邊出到嚟嘅 product， 佢哋嘅 condensed formula。咁呢類題目咧，通常都喺 MC 裏面出嘅。點解咧？因為喺 MC 裏面出嘅話，佢咧就可以比較大條道理咁樣咧，喺個 answer 上面俾一啲 condensed structural formula 俾你去選擇啊。咁而問題咧，亦都可能係以一個 condensed structural formula 去 show 俾你睇嘅。咁有啲咩問題啊？condensed structural formula 嘅資訊咧，好 condensed 嘅，你未必睇得咁清楚結構上面嘅差異嘅，所以咧我通常就叫學生唔好俾條題目帶住你去走，就算佢係以呢個 condensed formula 叫你去認知個結構，又或者揀 answer 嘅時候都係 condensed formula， 你都應該要將一個較有資訊性嘅 skeletal formula 畫翻出嚟。咁喺個 channel 裏面咧係有一段片去教大家點樣快速地去將呢兩個 formula 做轉換嘅。有需要同學仔咧自己揾翻出嚟睇啦。好啦，咁啊而家冇括住嘅 carbon 總共有1個、2個、3個。3個 carbon atom 畫2條線，1、2兩條線，中間個 carbon atom 咧係有個 hydroxyl group 喺度。由左手邊數上嚟第一個嘅 carbon atom 咧有2個 methyl group。咁即係換句話說，有 hydroxyl group 呢個 carbon atom 上面側邊嘅 carbon atom 有2個。係能夠提供到呢個 hydrogen atom 俾佢做 dehydration 嘅。咁如果佢係向住左手邊紅色筆嗰個 hydrogen 咁樣掹走個水分嘅話咧，佢就會變咗一個咁樣嘅結構出嚟。OK， 咁而呢一個嘅結構咧係冇呢個 cis trans isomer 㗎。點解咧？因為呢個 carbon atom 咧而家幫住咗2個相同嘅 methyl group。咁如果我將佢呢一個嘅 condensed formula 寫翻出嚟嘅時候，就會係 CH3 括弧2，即係呢2個啦。然之後咧，留意翻啦噃，呢個 carbon atom 咧冇任何 H 啦，所以 C double bond。然之後 CH 就係講緊呢個 carbon， 最尾咧就補個 methyl group 俾佢。咁而如果係向住右手邊藍色筆嗰個 hydrogen 嚟去掹走個水嘅話咧，就會出咗呢個結構啦。同樣地，都係冇 cis trans 嘅 product form 到出嚟㗎，因為呢個 carbon 咧而家幫住咗2個嘅 hydrogen atom 係2個相同嘅 group 嚟嘅。咁轉翻做呢個 condensed structural formula 嘅時候，就會係 CH3 括弧2，跟住留意啦噃，呢個 carbon 有粒 H 喺度嘅，就 CH 啦，跟住再嚟 CH double bond CH2。咁就可以將佢呢2個 possible 嘅 product 嘅 structure 畫翻出嚟嘅啦。嗱，記住啦，當我哋去溫 organic reaction 嘅時候咧，唔好過度地淨係憑住呢個背誦就算數。我哋咧要揾一啲嘅方法幫自己去記到入邊嘅 reaction condition 啦，同埋 functional group 之間嘅轉換。另外亦都要留意下嗰個 reaction 咧會唔會有一啲 structural 上面嘅要求，同時之間亦都要留意會唔會有 isomeric product 嘅 formation 嘅。OK？